大家好 Hello，我哋係S and K，Silas and Kitty，我係 Silas 我係 Kitty。咁咧，好，今日咧係點咧？我哋大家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 channel 啦，希望大家幫忙 like and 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撳個鐘仔我哋今日咧係啊，記得撳鐘仔啊！今日我哋咧呢條片咧講嘅係 Part 3係乜嘢嘅 Part 3咧 ？Silas 全球畜牧水產業嘅探討第3集，亦都係呢一個 topic 嘅最後一集，因為咧裡面嘅內容咧實在太過豐富啦，亦都咧想分段咁樣去同大家去呈現出嚟啦，即係俾大家比較仔細啲去講俾大家聽，裡面嘅問題係啲乜嘢，從而咧大家咧就有一個選擇啦，就知道點樣去選擇你嘅食物啦。係啦，上一集咧就講到抗生素嘅問題，即係抗生素嘅耐藥性會導致人死亡啦。呢個歐盟啊、美國啊、加拿大啊或者日本、中國呢啲嘅地方裏邊嘅規範係乜嘢咧？咁繼續睇下咧就話抗生素嘅使用概況同埋產生嘅問題啦。係一個大挑戰，係咪？係啦，咁喺呢個亞洲嘅畜牧業咧，同埋水產嘅呢個養殖業裏邊咧，抗生素使用係非常非常嚴重㗎。尤其是喺呢個水產業裏邊，上次大部分都係講畜牧業，但係水產業咧都係一個非常嚴重嘅問題嚟嘅。我好中意呢個 topic 啊，因為點解咧？我係一個受害者。上次你講到蝦啦、龍蝦啦，造成自己個喉嚨唔舒服嘅狀況係咪？其實唔係喉嚨唔舒服，係整個人好似食物中毒一樣。係好嚴重，要去急症嘅。係，即係有機會係會唞唔到氣而出現問題嘅。咁亞洲咧就佔全球畜牧業咧使用抗生素大概係64.6%喎，即係話全球裏邊100%大家都係養呢個畜牧業嘅，但係有一半以上嘅抗生素咧就係亞洲用嘅。但係水產業咧就好大啦，93.8%喎，即係話好多人嘅成個包括泰國啦、越南啦或者其他中國大陸啊、台灣等等各個國家咧使用嘅抗生素，齋我亞洲呢個地區咧就用咗93.8%啊，即係話嗰個量係超越咗其他地方好多好多倍啊！咁好驚咯，所以預計到，因為咧我真係你講咧，預計到2040年嘅時候咧，呢個會持續增長啊！增長到咩啊？可能99%都係喺亞洲啊！真係我其實唔係好夠膽食嘅，你知唔知啊？即係因為咧好多咧，譬如喺街外面咧有龍蝦餐啊，有什麼叫做海鮮類嘅嘢咧，其實我真係唔係好夠膽掂。因為我試過咧，我有個古仔咧，就係曾經咧，我有一年咧就生日啦，啲朋友咧就同我一齊去食海鮮。咁 Silas 你都知我自細其實我對海鮮都好敏感。係啊，係咪？你記唔記得？從細都唔食海鮮仔乜滯嘅。係啊，你記唔記得我細個成日出風爛啊？係啊，我都試過啊，都唔知食咗啲乜嘢，話咗生風爛。咁嗰陣時，我自細咧我就好係啦。我自細就好少食海鮮嘅，即係除咗魚啊、蝦啊呢啲咁基本嘅，我都會食下嘅。但係我唔會特別好咯。咁但係有一次咧，就係我生日啦，我啲朋友咧就請我去食海鮮，即係去食避風塘炒蟹，我好記得嘅。我一食咗避風塘炒蟹，我嘅感覺係乜嘢？好 amazing啊！我真係好想阿 Silas 可以睇下可唔可以解答到我呢個問題。係。我曾經試過兩次，一次係食避風塘炒蟹，一次咧就係去啲海鮮酒家度食海鮮，係新鮮嘅海鮮。第一次避風塘炒蟹咧，一食咗第一嚿，我係直情咧有個感覺咧，係有啲嘢咧由我嘅身體一路直接上個頭啊！跟住我就開始唔舒服啦。嗰個感覺好大嘅，跟住就開始唔舒服啊，好似想嘔啊，成身發冷啊，尖寒尖凍啊咁樣，係突然之間即刻嚟嘅。我成個人係好精神嘅，原本就食完嗰嚿蟹我就即刻嚟啦。呢個咧就可能係啲細菌嘅問題喎，就唔係抗生素嘅問題啊！呢個點解咧？因為細菌造成咗一個感染性嘅問題啊，咁所以咧會造成咗頭暈啊，或者係啲身體唔舒服啊，一個好明顯嘅反應出嚟啊。咁
咁所以佢等我仲怪錯佢添。所以咧，佢嘅抗生素嗱，但係唔可以話唔怪嗰抗生素啊。如果呢啲嘅海產都係從呢個養殖業嚟嘅咧，即係話呢個水產養殖嘅狀況出嚟嘅咧，佢會加抗生素，但係仍然係有細菌感染嘅狀況，又係煮過嘅蟹啊，咁呢種嘅問題咧就比較複雜啦。就係第一個因為你話新鮮嘅蟹嚟嘅，所以佢就唔會話因為唔新鮮造成咗蟹嘅呢啲嘅擺耐咗啊，造成細菌感染啊咁樣。咁如果佢係本身有食抗生素嘅蟹，仍然係有好多細菌，呢啲細菌可能就係所謂呢啲冇辦法俾抗生素殺死嘅細菌。咁第二次啊，第二次就係去呢個海鮮酒家食海鮮，有蝦啦，有龍蝦啦，咁仲有其他啦，有魚啊嗰啲咁樣啦。咁但係咧，點解我會講我食龍蝦會有事咧？因為我試過無數咁多次啦，已經即係喺嗰一次打後，我食龍蝦都開始出現問題。就係咩咧？我一食咗落去，我就開始胃痛，就痛到咧唔舒服，開始又有呼吸問題，開始皮膚痕。嗱，呢啲咧就變成咗所謂組織胺過敏啊，即係話嗰隻蟹、隻龍蝦或者嗰個海鮮啊，裏面產生嘅組織胺引起咗我哋身體發炎嘅因子啊，咁啊導致咗咧一種叫記憶性嘅過敏。你只要食龍蝦或者食其他嘢咧，就產生過敏現象嘅產生，咁呢樣叫記憶性過敏。好驚啊！但係咧，我有好多隻 Silas 啦，佢曾經咧介紹過我咧，就用一隻 MSI。喺我食呢啲嘢之前，我哋試過去食 buffet，你記唔記得啊？係啊，你又派 MSI 俾我哋食，跟住咧即係嗰個叫好啦，俾我哋食。你哋食大餐啊，不如你哋食咗酵素先啦。咁佢就派俾我哋食。跟住咧嗰次我食咗佢嗰個酵素之後咧，果然我食乜都冇事。嗱，主要咧就係分解嘅問題啦。我哋喺個胃酸裏邊產生啲酵素，好似蛋白酵素啊，或者係呢個脂肪酵素啊咁樣。你一食咗落去，呢啲嘅尤其是喺肉類嘅嘢，好似魚啊、海鮮類嘅嘢裏邊，含有比較豐富嘅蛋白質嚇。你去分解唔到嘅時候，你就頂住個胃唔舒服嚇。咁所以早一啲食咗酵素咧，佢可以你食幾多嘢落去。第一個你可以食多啲，第二個你唔會產生咗因為胃唔舒服啊，或者係食道嗰個問題啊、腸道唔舒服啊等等嘅問題，先解決咗先。原來係咁，多謝你啦，我又學多咗嘢啦。嗱，咁我哋再睇翻下呢個圖裏邊咧，抗生素咧係啱講過啦，佢嘅功能嗬。咁但係咧喺中國大陸生產嘅10.5萬噸啊，哇，唔係少數嚟㗎，有一半係用喺呢個畜牧業同呢個水產業裏邊。10.5萬噸嘅一半，即係5.25萬噸啊！好得人驚啊！嗰個量係非常非常大㗎，所以嚇死人啊！嗰個使用量，但係通常會用啲乜嘢嘅抗生素咧？咁你可以見到咧，就話一種叫做盤尼西林嘅紫色呢個盤尼西林嘅抗生素。另外咧，咖啡色呢個咧叫做四環微素 tetracycline 佢係唔論係中國啊、印度啊、巴西啊咁個個國家都係用呢啲嘅。從2011年到2017年咧，呢度嘅抗生素使用啊係好明顯嘅。佢嘅量嘅種類係非常多，包括咗呢度有所謂各種嘅巨大型嘅呢個抗生素啦，即係嗰個化合個結構比較大型嘅。咁另外咧，即叫糖胺類嘅amyloglycoside呢一類嘅抗生素啦，都係我哋人常用嘅。仲有呢個各種嘅唔同嘅抗生素都用到啦。甚至有啲人咧會用到呢個cephalosporin 枯草素黃胺類嘅藥物都用喺呢啲嘅水產業或者係呢個畜牧業裏邊嚇，所以會造成咗咧我哋本身嘅耐藥性嘅時候咧就好麻煩，又會殘存喺呢個環境裏邊喎，包括水啦或者土壤裏邊嚇，咁造成嘅危害咧，其實係我哋想象唔到。呢啲係好深遠嘅問題嚟㗎。咁我又想問下咧，如果係雞啊、豬啊、牛啊、羊啊，邊一樣嘅
動物使用抗生素最多咧？以單一隻，我睇翻你呢個應該係咩咩聲嗰個啦。係啦，個咩咩聲嘅佢用嘅抗生素就最多嘅嚇。咁係點解咧？我哋等陣間再講呵。你見到嘅量啊，羊嘅使用嘅量，但係平均咧就係243個 milligram 嚇。咁豬咧就143 milligram， 牛只係60個 milligram 嘅啫嚇。咁雞咧就35個 milligram。咁所以羊同牛之間比咧，就已經大好多倍嘅。同豬比係一半，即係增加1倍嚇。咁但係同牛比咧都係4倍嚇，所以好嚴重嘅嚇。但係其實嗱，大家個心態就係羊會係喺一啲點講咧？譬如澳洲啊、紐西蘭呢啲啊，佢哋出嘅羊係比較多噶嘛。係。咁但係佢哋嗰個地方咁大啦，同埋佢哋嘅監管咁嚴謹啦，咁點解需要用到咁多個抗生素咧？嗱，羊咧其實係好多病痛㗎。我哋好多人都未養過羊，所以唔知啦。羊出生咧，好容易有嗰個跛腳病啊、跛腳病叫做。咁嗰個咧就用抗生素嘅。咁羊咧又容易流產嘅喎。咁流產又要抗生素。咁仲有啲感染嘅問題啦。咁所以羊係比一般嘅牛同豬咧係比較矜貴一啲呵，即係嗰個生存能力係比較弱咗少少嘅。咁所以佢本身需要嘅抗生素咧，就比起牛同豬高好多啦。即係話羊係林黛玉，係啦。佢唔係賈寶玉啊，林黛玉。咁呢個咧就係亞洲佔全球使用水產量啊，係全世界89%，即係話佢生產量最高嘅就係亞洲啊。但係抗生素使用咧就93.8%啊，亦係最高嘅啊。咁中國大陸咧所用嘅部分咧大概有57.9% 嘅呢啲抗生素啊。咁啊，主要係四環微素為主啦啊。但係以前嘅四環素咧係譬如我哋以前細個咧，1960幾年嘅時候咧，咪好興用四環素嚟醫病嘅，香港都係啊。四環微素醫病嘅非常非常常用，我記得細個嘅時候都用四環微素，同埋呢個 penicillin 即係盤尼西林嗰類咁藥。咁其他嘅抗生素咧比較少嘅，通常再嚟就係紅霉素啦，呢個打嘅咧就 gentamicin 啦，即係呢個amyloglutide 嗰類咁嘅藥物咯嚇。咧點解我會咁講咧？我同阿 Ruby E 做 live 嘅時候咧，佢都有講過，因為咧佢細個嘅時候咧食咗啲四環素啊，就令到佢啲牙咧係唔會白咯，變黃咯，係黃咯，係啦，係啊。以前我哋讀書嘅時候都講啊，哇！你食四環微素咧，佢會造成咧同鈣螯合啊，即係結合一齊，咁啊使到啲鈣質流失嘅啊。咁所以好多人食咗四環微素之後咧，就有所謂呢個牙嘅品質會變黃啦。另外咧就係容易脫落嘅。個鈣質唔夠啊，咁所以有好大嘅問題。Katie 啊，你而家全世界最會講嘅地緣係邊個地方咧？最會講嘅伊朗咯，係啦。咁嗱，伊朗啦、印度啦、中國係啦。咁呢幾個地方咧，裏邊嘅有啲魚啊，鯰魚同鱒魚啊。呢啲嘅魚本身用嘅抗生素都好大嚇，咁佢每年嘅用量咧係要有成100噸以上嘅嚇，咁所以抗生素其實咧睇到啲數字真係好驚。咁當然啦，佢係全世界性嘅，所以佢嗰個量睇嚟就好大嚇。咁但係你見到有成100萬人死嗰個狀況先係危險嚇。係啊，係啊。咁呢個問題咧。喺大陸裏邊咧，其實我哋都要小心，因為喺香港同大陸喺一河之隔嚇，咁啊甚至咧我哋成日都上大陸去食嘢啊、買嘢去嗰度買嘢啊咁，要知道上邊嘅肉類啊、海鮮類啊含有嘅抗生素，其實影響我哋好大嘅，影響緊香港。咁雖然話我哋香港嘅大部分都係海產啊，或係呢個肉類啊，都係靠大陸資源啦，但係我哋都會有個審核經濟㗎嘛。但係如果佢上咗去咧，就冇連個審核機制都冇噶嚇，咁所以會造成咗咧對身體嘅影響咧，會導致我哋個抗藥性會增強。咁嗱呢度咧就講到啦，雞嗬，
雖然我哋啱講過，哇！啲雞要食抗生素大概係35個 milligram 左右，嗱呢度都係咁講嘅咁每年咧用嘅量咧大概係4000噸到5000噸嘅抗生素。係。咁但係咧，你知唔知雞啊？正常嘅雞可以活2年，但係呢啲嘅飼養嘅雞咧，佢係活生存嘅時間大概幾多？42日。係啦，阿 Kitty 好厲害，佢42日嘅就嗰隻雞，即係其實佢連多了解自己都唔識㗎，咁就已經冇咗啦。都未知自己喺邊度。係啊，點解我生喺呢度嘅？咁點解咁多雞仔嘅？咁我旁邊咁多雞嘅？咁原來全部都變雞精。咁啲豬咧一年咧大概即係佢平均所需要嘅大概173.1個 milligram 咁但係嗰個使用嘅噸數咧就係31萬噸31000噸31000噸到4萬噸，所以呢個部分咧就但係豬嘅存活率咧，即係存活嘅時間咧，大概又係5到6個月嘅。半年啦，係啊，都係豬仔嚟嘅啫其實啱長到半大嘅啫。通常一隻豬成年咧大概1歲到啦，咁但係佢嗰個狀況咧6個月到就殺㗎。所以咁多乳豬出現咯。係啦，乳豬仲細啊，2個月就殺咗啦真係陰公啊！咁牛聽完呢啲數字咧，好想做，好想食素啊！咁牛咧用抗生素嘅狀況咧，主要就係乳腺炎啦、呼吸道嘅問題啦，即係啲牛有呼吸道問題嘅有乳腺炎嘅，或者腳嘅部分咧有感染嘅咁嘅狀況裏邊咧，就會比較常用到抗生素啦。尤其是咧啲乳牛啊，係好慘噶。你上次講牛奶嘅問題記唔記得啊？哇！嗰個人去攞牛奶造成咗嗰個乳腺炎啊，或者係嗰啲個乳房嗰度變成腫瘤啊嘅問題都好嚴重噶嘛 ，Katie 係咪啊？係啊，係真係好凄涼噶。你上次同我講話佢甩皮甩骨啊，我哋唔想飲嗰啲牛奶。真係甩皮甩骨㗎，即係你去到啲牛棚，你見到啲牛唔係一隻好靚嘅牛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嘅想像中你就係哇，我飲緊咁好飲嘅牛奶，嗰隻牛應該係好靚噶嘛。但係唔係咯，你係見到佢哋係好攰咯。係啊，甩皮甩骨又唔靚咯。你見到嗰隻係好多模型嚟嘅係冇可能有嗰隻牛去幫你揸牛奶出嚟嘅。嗰個甩皮甩骨嗰時係咁羊咧就主要係啱講過啦，隻腳佢有個叫呢個跛腳病仲有個就係呼吸道感染嘅問題流產同埋呢個寄生蟲嘅問題，需要抗生素一般多啦。呢個我啱講過，所以就唔再講。咁主要用嘅咧都係一啲嘅四環微素啊、青霉素啊呢類嘅嘢係。咁食多咗啊，所以人亦係要注意咯咁點算咧？喂，咁多嘅抗生素嗱，歐盟又定咗個規定世界各個國家又開始跟進，咁嘅結果咧就話我哋畜牧業可唔可以少用啲抗生素啊？少用啲抗生素咧，對人體或者對整個世界都有幫助嘅喎。咁點樣少用法咧？咁第一個就係如果有疾病嘅動物，我哋可以經過獸醫去獲得呢個抗生素呢個係即係有個專業去係啦，專業去觀察。咁第二個事情咧就話抗生素嘅獲得要必須受到嚴格限制，即係唔係阿貓阿狗都可以攞到抗生素。係啦，要監管。咁仲有咧係人用嘅抗生素就唔好同動物咧係混雜埋一齊，即係人類使用去治病嘅抗生素，你唔好去攞俾啲動物食。係咁而減少咗咧，我哋嗰個可能會造成咗因為抗藥性嘅問題冇藥可以係同埋都屬於係交叉感染係咪啊？佢唔叫會唔會啊？可以咁講啦，叫做嗰個耐藥性係由於你食咗嗰個肉類嘅動物嘅肉類啊，而導致咗自己本身嗰個身體裏邊其實食咗抗生素啊，自己食緊抗生素自己唔知，去到腸道裏邊咧，腸道嘅細菌你咁鬼弱，你打唔死我，咁但係咧我就知道你係乜嘢料，咁所以就唔會死冇所謂咁。以後咧你乜嘢落嚟，又係你啊，我識你咁啊唔使死咯，即係佢唔使死你死咯。即係大家喺度好似 Harry Potter 咁啊，
哈利波特揸住嗰支棒啊，大家嚟大鬥法，睇下邊個贏。係啦，咁另外咧就話啲動物咧嘅糞便啊，啲唔好影響到水源同埋環境。佢呢啲嘅狀況裏邊，其實係會造成咗一啲好多嘅抗生素殘留喺呢個環境裏邊。咁啊，可能喺水裏邊都會有咁問題嘅。係。咁所以 Amway 嘅水機啊，可以過濾到啲殘餘藥物嘅呢個功能嘅。係。咁呢個部分嚟講咧，其實而家發覺係好重要、好大嘅問題嚟㗎。人飲水竟然係會造成咗抗生素入咗身體裏邊，造成耐藥性。係啊，所以其實而家咧，以前咧就唔係好興要用呢個叫做濾水器啦，但係而家咧真係少咗部濾水機都唔得。係啊，咁另外咧教育好重要啦，對農民嘅教育好重要啊！抗生素原來係咁多問題嘅，甚至你本身嘅農民使用抗生素去餵雞啊、餵牛啊、餵豬啊嘅時候，你都可能會造成咗本身產生抗生素耐藥性。咁另外咧就話，除咗教育之外啦，咁可唔可以用其他嘢嚟代替咗抗生素咧？Katie，你諗下有冇可能咁嘅狀況咧？其實冇嘢冇可能嘅，因為點解咧？我哋一路講緊由第一集開始啦，由呢個食物金字塔開始講嘅，都係乜嘢咧？還原基本步。係啦，咁嗱抗生素之外，其實去改善自己身體嘅，增加自己免疫力嘅益生菌啦，都係細菌去改變細菌啦，咁使到呢惡性菌少啲，好嘅菌多啲，亦都使到呢啲動物裏邊嘅腸胃道啊有所改變咯。咁佢嗰個免疫力增強啦，佢嗰個生長同埋呢個疾病就會相對生長會好啲，呢個病源就會比較少咗噶嘛。冇錯。所以咧，我哋咧係要先強好自己嘅身體啦。咁所以咧，跟住再去面對食物啦。嗱，人又係咁，動物都係咁，所以動物可以用益生菌嚟治療嘅，即係去餵養而減少咗疾病嘅。咁喺我記得2019年到2020年附近咧，開始睇一啲文獻咧，就已經發覺咗好多地方而家用緊嘅就係益生菌代替抗生素。我都好開心嘅。其實我都聽到香港咧有啲魚農啦，叫做佢哋養魚咧都係用即係佢採取一啲好天然嘅方法啊。其實咧真係好感恩嘅。係啊，因為咁樣去做嘅嘢咧，係使到人嘅生存啊喺呢個環境裏面生存係更好而且更健康。咁今日咧我哋同大家分享就分享到呢度噶咯噃。咁下個禮拜咧會講另外一個題目啊。哇，好開心！我哋咧連續3集嘅 topic 咧就已經完咗啦，係啦，咁咧就希望大家咧多啲支持啦，訂閱我哋嘅頻道啦。我哋咧叫做 S&K 係啦 ，Silas and Silas 咁呢個狀況裏邊咧就要多同我哋互相溝通我哋都好希望知道你哋對我哋嘅影片有咩嘅應該可以改善啲咩啊，或者係做得更好嘅一個方法咁希望大家咧多啲支持。係啦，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咧，可以留言俾我哋，同埋咧對營養同埋自然療法有興趣嘅朋友咧，請你哋多多訂閱，多啲留意我哋條片。係啊，我哋會一個星期會出3條片嘅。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我哋會帶俾大家更加多健康嘅知識㗎。係啊，我哋會繼續努力嘅。今日就到呢度啦，拜拜。